如果你是大海，我愿是那沙滩。如果你是那片雲，我願是那清風。似乎呢啲藍天白雲同埋水清沙幼嘅海灘，只係可以喺歌曲同埋小說嗰度遇到。而喺現實生活裏邊，我哋社會越繁榮，呢啲人間嘅美景似乎就越嚟越少啦。不過咁，作為香港人都算幾好運，因為我哋仲有一個大浪西灣。呢度就係大浪西灣啦。佢唔淨止風景秀麗，因為遠離人煙，所以依然能夠保存到佢獨特嘅自然風貌。100%大自然，絕對係香港少有嘅世外桃源。西貢嘅西灣村因為四季強風，巨浪不絕，故有大浪西灣之名。呢一度除咗水清沙幼，更被譽為係全香港最美麗嘅沙灘，而且仲係香港眾多自然勝景中得票最高嘅地方，成為漁護署10大勝景第1位。就係因為遠離繁囂，所以得以保存獨有嘅自然風貌。一切就好似冥冥中自有安排。當好奇怪地碰到而家呢個男朋友咧，係你根本冇諗過任何嘢，就冇諗話要幾時講，要幾時或者要點，你冇諗啊！哇！咁就似乎係近磅啲係真係佢係真嘅，真係愛情啦！愛情朱茵自細就中意演戲，所以選讀演藝學院戲劇系。因為外形標緻，未畢業已經被電視台發掘，以工讀生嘅身份擔任電視節目嘅主持人。畢業之後正式加入娛樂圈，曾經演出多部電視劇同埋電影。喺1996年更踏足樂壇，推出首張個人大碟，作多棲發展。哇，欣欣，今日點啊？嗱，藍天碧海，哇，啲浪又冇乜，清風送爽，感覺如何啊？好爽啊！好正啊！真係，因為我哋而家去緊大浪西灣啊，咁啊呢個地方咧，去到時咧就趁咗呢個景之餘咧，有水清沙幼嘅海灘，仲可以游下水啊咁樣。我都係第一次去啫。係啊。係啊。你有啲咩期待啊？我唔期待，係最快樂嘅。係咩？因為有好嘅感覺咧，就係即係 bonus 嚟㗎嚇。係啊。你初出道嘅時候咧，咦？點解呢個女仔同一般嗰啲女明星唔同？你知女明星個個都白雪雪啊！哎呀，唔好又見到陽光好怕。但係你咧又好 tan 嘅，即係好有陽光膚色嘅。你唔好中意游水嘅咧，細個。其實我而家已經白咗㗎啦，比我出道嘅時候。係啊，嗰陣好黑啲㗎，我覺得。我嗰陣時係風雨不改，日日都游水。風雨不改。係啊，不過就去泳池，即係屋企附近有個泳池。不過你如果講起游水，點解而家冇唔敢游，即係白晒？其實麻煩啊，我游水。麻煩。即係我唔想着住件泳衣，我喺度 free 緊嘅時候，我最擔心，喂，我肥唔肥，影唔影到我啲騎呢樣？喂，即係驚啲狗仔隊。會㗎。唔係啊，而家其實唔係淨係狗仔隊會擔心，因為好多人有手機嘅，佢手機隨時可以影低你任何狀況。咁如果以一個放假好輕鬆嘅心情咧，我會覺得有少少係被剝削咗。有得必有失，呢一啲似乎已經係天地間不變嘅定律。正如從前嘅大浪西灣，曾經係唔少漁船嘅避風之地，但後嚟因為萬宜水庫工程嘅興建，令到水道捷徑堵塞，遊人要到訪大浪西灣，大多要途經麥理浩徑。水庫提供我哋嘅所需，但係另一方面就將我哋接近大浪西灣嘅機會添上困難。呢度係大浪西灣咧，
係你揀嘅喎。係啊。嗱，10大景點裏邊咧，你點解要偏偏揀大浪西灣咧？首先咧，大浪西灣係即係據聞係咁多年咧、咁多屆咧都係即係第一位㗎。啊，你好想睇下？我好想知道點解香港人會咁中意嚟大浪西灣。咁而家嚟到點咧？好正啊！冇啊，一個人都冇，呢樣嘢係令我最開心嘅。係啊。成個灘咧冇腳印㗎，即係我哋嚟先係有幾隻腳印嘅。沙灘好多時都成為愛情故事嘅起點。而感情世界一直被外界所關注嘅朱茵，佢同阿坡嘅一段情開始，亦都嚟得好似愛情小說嘅橋段。你帶狗咧，唔係淨係因為即係因為帶狗而令到你有一段即係而家呢一段浪漫的感情，就因為帶狗喎，係咪？呢個話俾我聽，我唔知都關你啲狗仔事嘅。係啊，樓上樓下。真係啊？係啊。哦，咁啱。樓上樓下係啊，同埋咁啱，即係佢又唔見咗狗啊！咁隻狗喺我門口啊。之前少有咁阿坡養咩狗㗎？嗰陣時佢其中有一隻，佢有2隻尾曲，其中有一隻成日走親，走到嚟我樓下玩啊，即係我門口玩。會唔會係阿坡即係已經 brief 咗佢，即係話俾佢聽嗱，你走落去下邊嗰度，我哋會嚟揾你㗎啦。我擺定嗰啲嘢喺度。從前西灣村嘅村民生活得非常貧困，因為耕種同打魚所賺嘅錢根本不足以糊口，為咗生計，村民迫不得已離鄉別井。你有冇聽過賣豬仔呢樣嘢？有啊，聽聞過。係啦，即係我哋上一代成日都講。冇得翻嚟㗎嘛？唔知道幾時翻嚟，唔係話冇得翻。即係去嘅時候係即係個個喂有工做啊，有錢賺啊，咁個個舉手去啦。咁啊有啲咧甚至乎唔夠年齡都即係喂我夠大個㗎啦，即係報大數啦。咁啊去邊度咧？其實原來咧聽翻啲村民講咧，佢哋有一個地方叫做澳順，你有冇聽過？澳門啊有聽過。係啊，一係澳洲都有啊嚇。澳順咧原來而家。即係地圖都揾唔到，原來佢哋就話去澳順呢個地方打工，咁啊地圖揾唔到，咁點算咧？我懷疑啫嚇，即係你知唔知喺邊度？澳順咧原來係講 ocean 啊，英文嚟嘅，都有啲可能，即係出洋咯，出海咯，總之係啊，令我諗起真係大海茫茫嗰種即係人生漂泊啊，即係唔知幾時即係可以有歸航嘅日子，真係啊！以前嘅人真係咁。其實海啊真係幾得意嘅。係㗎。有時你係覺得佢好浪漫，係。有時你覺得佢好蒼茫，夜晚你又覺得佢好恐怖其實。但係當個太陽一出嚟嗰種，佢海又變咗紅色。哇！簡直係你係覺得人生充滿希望啊！人生總有身不由己嘅時候，身為藝人嘅朱茵當然最清楚不過。但係今日嘅佢，不但變得敢作敢言，縱然知道有可能被拖垮事業，亦無懼向外界公開戀情，因為佢相信人係應該要忠於自己，一切從心所發。你覺得即係公開自己戀情或者係秘密，即係有啲人係即係地下情咁，有啲咩分別同埋有啲咩對你嚟講有啲咩唔同嘅諗法咧？好奇怪地碰到而家呢個男朋友咧。係你根本冇諗過任何嘢，就冇諗話要幾時講，要幾時或者要點，你冇諗啊！哇！你冇諗就似乎係近磅啲係真係佢係真嘅，真係愛情啦！愛情係。但如果你諗下，喂呢頭又驚俾人見，嗰頭又驚大家知道或者點。當你越諗得多咧，其實呢一段關係，我相信都唔係一段被祝福嘅關係。即係因為好多人都講就係話，即係愛情應該用計算機計噶嘛嚇，算盤都計唔到嘅，一計親咧就唔可能係真嘅愛情啦嚇。我覺得係咯，即係當你諗得太多，兩個人太過計較，人哋嘅眼光，其實我諗你唔係中意呢個人咯。大浪西灣曾經以盛產鮑魚而聞名，但係繁華夢醒，一切都會歸於平淡。人始終真係中意活喺一啲夢啊！突然間夢醒就發現，喂，原來呢個咁嘅樣嘅，即係咁嘅性格嘅，原來唔啱自己嘅。咁可能係太過快樂，太快一齊啦。但係就係因為呢一下，亦都醒咯。
你知唔知呢度咧大浪灣咧？其實就唔係成日都咁大浪㗎喎。係咯，即係我發覺啲浪好溫柔啊。係啊，其實因為佢向東北啦，所以淨係冬天吹東北風嘅時候咧，就會颳起大浪，咁可以滑浪嘅大浪度。但係咧，其他日子譬如而家咁樣啦，暑假咧就好靚啊，好即係好即係風平浪靜啦。即係夏天好舒服啊。係啦，咁但係其實以前都唔叫做大浪灣嘅，就叫做鮑魚灣。哦，就係呢個啊？就係啦。你食嗰啲鮑魚會唔會喺度？應該都唔會啦，因為講緊以前。而家我諗好難啊，香港食即係如果地道嘅海產啲污染緊要。因為呢度你知啦，呢度西貢即係海一帶咧，又包括呢個大浪灣附近呢啲灣啊，譬如鹽田灣啊咩，咁全部你見到好多奇岩異石嘅係咪啊？咁所以佢好多嗰啲即係有一啲岩石洞喺度嘅，咁所以嗰啲鮑魚咧專匿喺嗰啲咁樣嘅海潮洞嗰度咯。咁所以變咗以前就好多鮑魚咯。經過300幾年嘅物換星移，鮑魚早已被過分濫捕而絕跡於大浪西灣，為生計，村民亦相繼移居海外。人煙日漸渺無嘅大浪西灣，反而因此保留到無污染嘅自然美。人始終真係中意活喺一啲夢啊！係。突然間夢醒就發現，喂，原來呢個咁嘅樣嘅，即係咁嘅性格嘅，原來唔啱自己嘅。咁可能係太過快樂太快一齊啦，但係就係因為呢一下亦都醒咯，因為始終人係會醒嘅。咁即係聽起上嚟，你都係嗰種即係自細中意發夢，唔好話唔係發白夢啫。咁你譬如你又冇發明星夢，因為你真係做咗明星喎嚇。咁但係即係你係中意夢，即係點講咧？係白雪公主型嘅夢想型女少女嚟嘅當其時。其實都係嘅，所以你以前都係讀嘅演藝啦，學做戲啦。咁其實做戲好處就係你可以進入一個夢裏邊啊嘛，係咪？即係可能即係幾個月排一個話劇咁樣幾好嘅喎。即係邊有一樣工作你係可以不斷發夢都冇人鬧，同埋有邊樣工作你可以不斷睇你自己中意嘅睇戲，你可以同人講我做緊功課，我喺度煲緊啲任何嘢，我睇緊書好咩？我攞緊功課，呢一個我覺得好傻。其實大浪西灣嘅過去，亦都係好多香港人嘅寫照。經歷過繁華盛世，亦都度過幾許艱辛，最後一切歸於平淡，卻仍不減天賦嘅美麗。而喺娛樂圈打滾多年嘅朱茵，回望過去，仲曾經歷高高低低、起起跌跌，但慶幸嘅係，今日嘅佢已經唔再被好似過眼雲煙嘅名利所蒙蔽，學懂忠於自己。即係所以你而家即係就算一拍咗拖咁多年啦，咁你即係回顧翻，完全係即係做啱咗嘅，係咪？即係你覺得係好，即係而家個愛情觀有冇同初初少女嘅時候有啲咩改變？反而應該咁講，啱啱入行嘅時候咧，會俾呢一行嘅一啲嘅價值觀影響咗自己，會。反而到而家咧，因為你好多嘢你都知晒咯。同埋自己嘅性格咧，人啊真係好得意嘅，原來真係3歲定80。你最初你覺得咁樣，其實活下活下，你又發覺原來我細個諗嘅嘢係啱嘅。係啊，返璞歸真係㗎。原來係啱嘅喎。美麗嘅大浪西灣，就如你我一樣，悲喜有時。呢一度除咗埋藏住無數村民一段段艱辛嘅往事，亦都曾經經歷過唔少歡喜日事。位於村內落魄嘅海星教堂，就令到原本目不識丁嘅村民學會讀書寫字，更加影響西灣村民對宗教信仰嘅種種變遷。阿欣欣啊，呢度咧就係即係60年代嘅時候咧，就起過一間聖堂，幾殘舊，已經走晒啦啲人。我睇到咧，海星聖堂同埋海星學校咧，就喺呢度啦。其實咧就係因為以前咧，即係呢度啲人係打魚為生啦，咁啊唔識字嘅。咁咧就喺意大利咧就嚟咗一位神父，佢就好好，咁就喺呢度咧就落地生根，就起咗個聖堂之餘咧就起埋間學校，即係同一個地點啦，就係呢度啦，就教啲村民咧就讀書識字。咁你知啦，即係好難得㗎。其實香港都起飛緊啊嘛。起飛緊就同埋多數咧，你知咧漁民咧就好傳統嘅，即係幾百年來都係一係天后，一係就媽祖。咁呢度咧就係信媽祖嘅。咁啊，但係竟然咧就因為俾呢個神父感動咗啦嚇，咁佢哋咧就改信咗天主教。咁所以咧呢個天主堂咧，即係都喺度幾十年㗎。由麥理浩徑山路遊訪大浪西灣，
唔單止可以俯瞰成個大浪西灣嘅景色，仲可以眺望附近離岸島嶼嘅海光山色。初出道嘅朱茵可以話萬千寵愛在一身，除咗機會絡繹不絕，而且仲大受歡迎，隨即喺娛樂圈走紅，經歷人生事業嘅第一個高峰。哇，欣欣，原來我發覺咧，大浪西灣咧就越行得高咧，睇個景就越靚。你睇下，靚到係啊！哇，全景啊，仲靚過泰國嗰啲海灘啊！靚得多啊！喂，其實咧，我話我而家喺外國，有邊個咁質疑我啊？係啊，唔係靚過外國啊，靚過。不過因為咧，即係呢度偏遠啲，所以我哋就即係少認識啦。係啊。咁啊，其實上高咧就睇得遠啲。你覺得而家喺你即係做嘢嘅事業啊咁上邊夠高未咧？仲想我哋仲有山頂㗎喎，使唔使再行上啲咧？我一定覺得未夠高嘅。係啊，係啊，呢個係一個人即係冇話無奈啊！我仲生存緊啊嘛。如果我覺得夠高就拜拜㗎啦。係啦，仲咁後生。同埋我真係好中意我而家做緊嘅嘢。係。即係我而家做緊嘅嘢係可以有好多變數啊！有好多可以繼續發展嘅空間。譬如係尤其是創作，你都知啦。創作係一樣好有趣嘅嘢嚟㗎。冇窮盡㗎。即係可能今日你創作緊呢樣嘢，突然間你會發現，喂，同完邊個傾完偈之後，有啲新嘢，你又可以再去試其他新嘢。即係呢個就係令到你即係永遠都好似有生命力咁啦嚇，即係一個人好似我未老化，因為好似一棵植物咧，咪永遠有啲新嘅芽飆出嚟。香港人出名中意到處旅行，長途跋涉嘅目的都係為咗一睹其他國家嘅美麗風光。但係大家又有冇諗過，其實喺我哋身邊一直都有唔少可以媲美外國嘅靚地方。幾經尋尋覓覓，其實最靚嘅嘢一直都喺我哋身邊。而家太陽落咗山啦嚇，咁喺大浪西灣，即係然後咧點起啲螢火，我覺得真係唔使去咁遠啊！你話嚇？好鬼浪漫！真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就唔使去到咩加勒比海啊、咩太平洋啊，喺香港就得啦。即係等於即係你拖隻狗咁啊，然後有個鄰居叫阿坡咁，大家咧就即係有緣就可以一齊㗎啦，唔使去咁遠啦，樓上樓下啫嘛，係咪？不過人我發覺係好中意望遠嘅嘢嘅。係啊。即係呢度其實係唔係幾好嘅？其實我哋可能隔離嘅嘢已經係好適合你，但係睇唔到咯。不過咁嘅人係好貪心嘅，隔離已經有嘢咁，你同我看住先，但我去行出去睇下有冇新嘢。可能佢永遠都會諗可能會更好。係啦，但係多數只要你信，佢係最好嘅。係啊，佢就係最好嘅。呢笪地方咧有我最中意嘅海灘啦、山啊。好多大自然嘅景色啊，咁所以有時咧辛苦啲係好嘅。咩辛苦啲咧？就係辛苦啲嚟到遠啲嘅地方，其實你永遠都會有一啲好唔同嘅得着。我今日就有一啲好唔同嘅得着，同埋好開心添。聽到啲海浪啊，我啊好中意咧，即係坐喺海邊咧，然後聽一啲真新嘅海浪聲。呢個係大浪西灣啦。其實我覺得即係大浪西灣咧係香港即係最靚嘅海灘嚟嘅。如果你有機會咧，真係好似我今日咁坐喺呢一度聽下海浪，喺黃昏嘅時候諗翻下我哋香港即係呢個石屎森林竟然有一個咁靚嘅海灘，同埋呢一個即係環山擁抱嘅一個地區。我覺得大家即係包括政府、包括所有香港嘅市民都應該齊心合力去保護呢啲即係咁靚嘅即係大自然。笑望月下西灣山，我愛這平凡卻最美空間，踏過西灣將走進鹹田灣。我愛這悠閒，更愛上今晚，讓昨天一些苦惱快快消散。人都係一樣啦，好似今日我哋嘅特別嘉賓啊朱茵一樣。
佢由第一日加入娛樂圈，淨係喜歡演戲，佢就一路都堅持住，即係佢自己嘅真正喜好嘅真正嘅目標。我覺得佢真係唔係甘於就咁樣做一個花瓶啦，而係真係真真正正去即係鑽研自己嘅演技啦，再去嘗試去唱歌啦、作曲啊、填詞啦，各方面咧佢都好用心，而且咧最敬佩嘅一樣嘢就係佢喺即係整個過程當中咧，都係一路有一份堅持喺度，同埋咧就係尋找自己嘅真我。呢樣嘢咧喺娛樂圈咧係比較少。希望即係阿朱茵咧可以即係繼續堅持。高聲唱和雲聲也驚嚇，笑望月下西關沙。界所關注嘅朱茵，佢同阿坡嘅一段情，開始亦都嚟得好似愛情小說嘅橋段。你帶狗咧，唔係淨係因為即係因為帶狗而令到你有一段即係而家呢一段浪漫的感情，就係因為帶狗喎，係咪？邊個話俾我聽？我唔知。都關你啲狗仔事嘅。係啊。樓上樓下。真係啊？係啊。哦，咁啱。樓上樓下係啊，同埋咁啱，即係佢又唔見咗狗啊！咁隻狗喺我門口啊。係啊。之前有阿坡養咩狗㗎？嗰陣時佢其中有一隻，佢有2隻尾曲，其中有一隻成日走失，走到嚟我樓下玩啊，即係我門口玩。會唔會係阿坡？即係已經 brief 咗佢，即係話俾佢聽嗱，你走落去下邊嗰度，我哋會嚟揾你噶啦。我擺定嗰啲嘢喺度。從前西灣村嘅村民生活得非常貧困，因為耕種同打魚所賺嘅錢根本不足以糊口。為咗生計，村民迫不得已離鄉別井。你有冇聽過賣豬仔呢樣嘢？有啊，聽聞過。係啦，即係我哋上一代成日都講。冇得翻嚟㗎嘛，唔知道幾時翻嚟，唔係話冇得翻。即係去嘅時候係即係個喂有工做啊，有錢賺啊，咁個舉手去啦。咁啊有啲咧甚至乎唔夠年齡都即係喂我夠大個㗎啦，即係報大數啦。咁啊去邊度咧？其實原來咧聽翻啲村民講咧，佢哋有一個地方叫做澳順，你有冇聽過？澳門啊有聽過。係啊，一係澳洲都有啊嚇。澳順咧原來而家。即係地圖都揾唔到，原來佢哋就話去澳順呢個地方打工，咁啊地圖揾唔到，咁點算咧？我懷疑啫嚇，即係你知唔知喺邊度？澳順咧原來係講 ocean 啊，英文嚟嘅，都有啲可能，即係出洋咯，出海。係啊，不過就去泳池，即係屋企附近有個泳池。不過你如果講起游水，點解而家冇唔敢游，即係白晒？其實麻煩啊，香港游水。麻煩。即係我唔想着住件泳衣，我喺度 free 緊嘅時候，我最擔心喂我肥唔肥，影唔影到我啲騎呢樣？喂，即係驚啲狗仔隊。會㗎。唔係啊，而家其實唔係淨係狗仔隊會擔心，因為好多人有手機嘅，佢手機隨時可以影低你任何狀況。咁如果以一個放假好輕鬆嘅心情咧，我會覺得有少少係被剝削咗。有得必有失。呢一啲似乎已經係天地間不變嘅定律。正如從前嘅大浪西灣，曾經係唔少漁船嘅避風之地，但後嚟因為萬宜水庫工程嘅興建，令到水道捷徑堵塞，遊人要到訪大浪西灣，大多要途經麥理浩徑。水庫提供我哋嘅所需，但係另一方面就將我哋接近大浪西灣嘅機會添上困難。呢度係大浪西灣咧，係你揀嘅喎。係啊，嗱，10大景點裏邊咧，你點解要偏揀大浪西灣咧？首先咧，大浪西灣係即係據聞係咁多年咧、咁多屆咧，都係即係第一位㗎。啊，你好想睇下？我好想知道點解香港人會咁中意嚟大浪西灣。咁而家嚟到點咧？好正啊！冇啊，一個人都冇，呢樣嘢係令我最開心嘅。係啊，成個灘咧冇腳印㗎，即係我哋嚟先係有幾隻腳印嘅。沙灘好多時都成為愛情故事嘅起點，而感情世界一直被愛。係咯，總之係啊，令我諗起真係大海茫茫嗰種即係人生漂泊啊，即係唔知幾時即係可以有歸航嘅日子，真係啊！以前嘅人真係咁。其實海啊真係幾得意嘅。係㗎。有時你又覺得佢好浪漫，係。有時你覺得佢好蒼茫，夜晚你又覺得佢好恐怖嘅。其實。但係當個太陽一出嚟嗰種
佢海又變咗紅色。哇！簡直係你覺得人生充滿希望啊！人生總有身不由己嘅時候，身為藝人嘅朱茵當然最清楚不過。但係今日嘅佢，不但變得敢作敢言，縱然知道有可能被拖垮事業，亦無懼向外界公開戀情，因為佢相信人係應該要忠於自己，一切從心所發。你覺得即係公開自己戀情或者係秘密，即係有啲人係即係地下情咁，有啲咩分別同埋有啲咩對你嚟講有啲咩唔同嘅諗法咧？好奇怪地碰到而家呢個男朋友咧，係你根本冇諗過任何嘢，就冇諗話要幾時講，要幾時或者要點，你冇諗啊！哇！你冇諗就似乎係近磅啲係真係佢係真嘅，真係愛情啦！愛情係。但如果你諗下，喂呢頭又驚俾人見，嗰頭又驚大家知道或者點。當你越諗得多咧，其實呢一段關係，我相信都唔係一段被祝福嘅關係。即係因為好多人都講就係話，即係愛情應該用計算機計噶嘛嚇，算盤都計唔到嘅，一計親咧就唔可能係真嘅愛情啦嚇。我覺得係咯，即係當你諗得太多，兩個人太過計較，人哋嘅眼。如果你是大海，我願是那沙灘。如果你是那片雲，我願是那清風。似乎呢啲藍天白雲同埋水清沙幼嘅海灘，只係可以喺歌曲同埋小説嗰度遇到。而喺現實生活裏邊，我哋社會越繁榮，呢啲人間嘅美景似乎就越嚟越少啦。不過咁，作為香港人都算幾好運，因為我哋仲有一個大浪西灣。呢度就係大浪西灣啦。佢唔淨止風景秀麗，因為遠離人煙，所以依然能夠保存到佢獨特嘅自然風貌。100%大自然，絕對係香港少有嘅世外桃源。西貢嘅西灣村，因為四季強風，巨浪不絕，故有大浪西灣之名。呢一度除咗水清沙幼，更被譽為係全香港最美麗嘅沙灘，而且仲係香港眾多自然勝景中得票最高嘅地方，成為漁護署10大勝景第1位。就係因為遠離繁囂，所以得以保存獨有嘅自然風貌。一切就好似冥冥中自有安排。當好奇怪地碰到而家呢個男朋友咧，係你根本冇諗過任何嘢，就冇諗話要幾時講，要幾時或者要點，你冇諗啊！哇！咁就似乎係近磅啲係真係佢係真嘅，真係愛情啦！愛情係。朱茵自細就中意演戲，所以選讀演藝學院戲劇系。因為外形標緻，未畢業已經被電視台發掘，以工讀生嘅身份擔任電視節目嘅主持人。畢業之後正式加入娛樂圈，曾經演出多部電視劇同埋電影。喺1996年更踏足樂壇，推出首張個人大碟，作多棲發展。哇，欣欣，今日點啊？嗱，藍天碧海，哇，啲浪又冇乜，清風送爽，感覺如何啊？好爽啊！好正啊，真係。因為我哋而家去緊大浪西灣啊，咁啊呢個地方咧，去到時咧就趁咗呢個景之餘咧，有水清沙幼嘅海灘，仲可以游下水啊咁樣。我真係第一次去啫。係啊。係啊。你有啲咩期待啊？我唔期待係最快樂嘅。係咩？因為有一有好嘅感覺咧，就係即係 bonus 嚟㗎嚇。係啊。你初出道嘅時候咧，咦？點解呢個女仔同一般嗰啲
嗰啲女明星，嗰啲女你知女明星個個都白雪雪啊，哎呀，唔好見到陽光好怕。但係你咧又好 tan 嘅，即係好有陽光膚色嘅。你冇中意游水嘅咧，細個？其實我而家已經白咗㗎啦，俾我出道嘅時候。係啊，嗰陣好黑啲嘅，我覺得。我嗰陣時係風雨不改，日日都游水。風雨不